今次犀利啦，我哋用聖水洗手。龍母廟就好多啦，但係龍母祖廟就係喺呢度。呢個祖字就可以體現出佢喺龍母信仰文化中嘅根源地位。而且大家可以再睇一睇呢啲建築同埋雕刻，彰顯住佢深厚嘅歷史底蘊同埋獨特嘅魅力。同時每年春節都有好多人嚟到呢度祈福許願。聽講呢度嘅水好有靈氣，好多人都會嚟接水，我都嚟湊個熱鬧，感受一下呢度嘅獨特氛圍。再去到龍母娘娘呢度許下心願，沾染龍氣。下一站我哋嚟到三元塔。而家我哋喺三元塔入邊，你知唔知我見到啲咩嘢？你睇，呢座塔已經有400幾年歷史啦，有只新不舊嘅美譽，係當時嘅古人為咗求得科舉考試中嘅榜中三元得名。去完三元塔都可以嚟到德慶學宮睇一睇，呢度係南方現存較為古老嘅孔廟。呢一座四柱不頂大成殿，充滿住濃厚嘅歷史文化氣息。嚟到德慶就應該嚟試一試呢度嘅竹糕粉，仲有德慶雲吞、西江河鮮等你嚟試。食住德慶嘅美食，度過一段舒適安逸嘅春節假期。唔好睇德慶只係一個小縣城，但係佢嘅傳統文化、民俗風情到而家都喺度傳承緊。如果你想親身體驗呢度嘅民俗風情，當地喺春節期間仲有龍母冚金印、龍母開金庫、龍母出巡等活動，你應該嚟睇睇。